啦，我哋手啊！冇睇三日我碌鳩添啦，唉，冇所謂啊，冇所謂，陣間我哋嘅碌狗啊！阿 Terence 你踢啊？我睇下，我睇下，會唔會危險啲啊？我冇嚟，你會唔會支貼嚟？唔係，但我帶咗我2個月啦，已經 OK 㗎啦。冇頂頭槌，唔頂頭槌得啦，係冇頂頭槌，唔頂頭槌。我都最爆嘅啫，都係唔定。你最爆㗎咋？金絲晶片啊！晶片正啊！都係咁先好，做嘛？都唔驚啦。 OK 啊！係喎，獅子喎，頂唔到喎，個造型點得喎？我唔諗住頂㗎，淨諗住即係真係用腳去踢波啦，真係。我呢個正啊！呢個喂，唔係好翻喎，你唔係好翻嘅咩？咩啊？係好翻都要保護住㗎嘛，係咪先？佢真係好大鑊㗎嘛，真係。你直頭係唔係阿唔係車路士嗰路冇係獅子啊！你爭啲 pad 喎，係啊，爭個 pad 就可以打粒別都得㗎。佢啊！喂，都 OK 喎，嗰個試試。點解個男朋友突然間飆咗出嚟？即係但係會唔會你越踢越誒？會唔知咧？佢就話唔紅啦，但係唔知實際就唔紅啦，真係好難講。呢隻係滑雪嗰啲佢唔係普通，佢係做運動嘅。都有人投訴㗎，話你聽啦。滑雪嗰啲就唔但係有冇防下氣先？佢話防下氣，佢話佢有乜都佢隻點似防下？佢講就乜都防㗎啦。你隻唔係嗰啲嚟嘅，你唔係嗰啲嚟嘅呢隻。咪因為咩短期啊嘛？唔係有個方法嘅，平嘅方法嘅。唔係翻屋企咧揾啲洗潔精。啊係。洗潔精捽落去等佢乾。係啦。呢個係正確，係呢個係最平最簡單方法。喂，咁啱啦，咁啊，喂，我哋大家傾第一道標準，大家知道咩啦？知道咩？好，我哋完啦，NCB 係勁嘅。唔知喎，你唔知啊 ？OK，你睇下，而家睇下，你睇下，紅衫嗰對 NCB 啊，邊隊啊？我覺得係五哥嚟嘅喎。OK，好認真啊！梗係啦，一睇就知就係。喂，食先，有你有冇賭啊？有啊，肥咗咯，佢就收緊啊！收翻嚟，繼續緊我之前嗰個。就係話 B 級 B 排。呢個最打翻手一最低係最單，跟住 D 跟住 C B A 兩個。咁就中間咧就 Michael 打嘅，咁就亨利就一排上針，嗰個體力即係我啱俾人攻嗰個右邊。跟住咧，我好彩唔入啫，入咗佢係罪人嘅。啱啱冇得玩嘅。咁就因為其實對面識得差喎，咁所以即係可唔可以借我用一對色嚟做？過去啊！我想攞啊！你條友有冇用啊？借你一個睇部位啦，你要用嘅要問老婆嘅啲部位。有啲部位問老婆嘅。唔係，咁係咪可以換㗎嗰個部位？哎呀，我都有大部360嘅，一刀切佢咯。有冇尿袋啊？我都帶一部360。你部咩先？你部發色係太強咯。唔係差批線啲。我有2大，不過 XP。用尿袋咁樣，梗係換電㗎嘛。我想買部咩啊？我買咗2個。幾多分鐘？呢期出咗部機咧，好正。DJI Neo。哦，可以玩。佢可以一路踢住波咧，個機啊跟住你嚟踢㗎。咩嘛？金尾狗嘛。特俾用嚇？攞牌。唔使啊。唔係啊，嗰陣就細機嚟㗎。風險未必俾你玩。係啊，未必。繼續啊喂！咁啲政府嘅嘢就唔非常睇嚟。係咩？做咩 battle？唔係換翻。唔係本身喺骨幫呢邊㗎嘛。做咩？我未答佢。其實我而家今日係冇乜反應。係啊，等陣先，你咩病先？你咩病？你有冇傳染性病毒先？我唔知啊。嗱，我想講俾你聽，我啱啱先病。嗱，我聽得出你把聲慢慢地啦。我懷疑上次你同 MC 傾偈嗰時咧，已經交叉感染咗係你喎。喂，上去把乜嘢？大晒嘢。Kevin，
就上個月啦。佢係啦，咁唔應該掟啊！點解做咩咁快㗎？佢做咩事變咗成個獅子咁嘅？係啊，即係講保護完全啲啊嘛，落場。少少咁感冒啩？係啊，點解唔得啊？即係喐都唔係好得。反應會慢啲咯，其實都冇乜反應嘅今日。OK， 唔緊要，睇波睇波。好迷啊！早起身啫今日。好迷啊，其實。佢感冒啊，冇計啊。哦，我唔緊要㗎啦，我已經病過一次，唔怕再病多一次。正常應該你啱病完就冇事，唔收音㗎嘛呢個嘢係咪？收音㗎，你有咩？係啊，完全爭收埋宇宙。係啊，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其實我唔記得咗。上個波，睇翻你哋 sorry，唔緊要。哇！呢個造型掂喎，睇落嚟。係獅子啊！係啊，喂，但唔知 Kevin， 但唔知跑上嚟都造型幾型。哇！你打籃球？佢過嚟影相嘅啫，打粒係啊，得唔得計？成個咁樣停咧就冇得嘅，不過咧，但係我就即係問一啲波頭嘅話都冇。好似以前阿戴維斯大嘅。係啊，咁你就住踢落拉到中間啊！點解唔擺中間嘅？喺中間中我想中間啊！冇人啦。有人喺度，等陣先啦。唔緊要，呢個係雙位拍攝。喂 ，hello， 你唔係你睇金，睇睇邊個波先。喂，咁快已經2-0㗎啦。係咯。頭先嗰球入咗我啊嘛，2-0。咁呢個咪2-0咯。喺度啦，我係佢哋識猜嘅佢哋，所以我哋後邊又係打得穩定啲嘅。我幾多隊衫啊？呢度金絲唔得，後邊可以分試啦，我哋地裝我第一節啦，我哋第一、二節對你哋咧，我哋冇得咁喐㗎啦。某啲嘢第二個質量就冇所謂嘅，第二個質量都 OK 啊。即係咪好似酒吧嗰啲足球機啊？即係篤棍喺度，淨喺度咁樣喐嘅。好似你卡拉 OK 你坐台咁樣啦。係啦，坐完一係啦，我俾你，我俾你。係啊，第一接住。第一、二節我哋啦，就乜嘢都唔變。咁啊，去第一即係話。嗱，你講唔喐㗎，嗱你講唔喐㗎。第一節兩個 set 我哋因為好想試下自己嗰隊波嘅實力去到邊啊！唔係你要講，可以認真。我照跑㗎。你第二節你落場啊？你咁樣，而家落場啦！我哋就係諗住最強嗰啲對男人，跟住你知唔知你啊？我唔到對你哋，男女都好強啊嘛！有啲。哇！佢哋咁衰仔係鬼多嘅。好鬼多啊！想象中多咯。喂 Ben，我哋係跟住嗰節定係咩啊？定係跟住嗰節係我哋對 NCB。我哋對 NCB 今朝係。你幾條換人啊？領隊。喂，係咯。MC。乜嘢啊？你哋會唔會轉陣啊？會先要換人㗎啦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哋可以隨時咩喎？咪踢完呢個先啦，踢完呢個，佢哋知道咩感覺？完全冇人去抗拒嘅。嗰個係銘基嗰啲話定兩個11點之後完。冇飯食費事。因為11點半係成班隊友嘅。係啊，咁你食飯費事。哇！有佢攞嘅嗰個。有佢攞嘅。我有阿骨，好難嘅喎，你由佢攞。阿骨開心啊！今日。中間中呢個位球嚟啊，即係可以打得定啲嘅，即係好波，因為反正唔使太急清嘅，應該要防中內幫佢手。係啦，現位波嗰啲係啦，防中現位俾佢傳，係啦，防中現位俾佢傳。真係睇喎，打中堅最怕中間冇人現位，係啊，唔知傳去邊度。所以打雙防中係啊。如果係你，咁但係我哋都唔識邊一個。如果對翻40%咧就唔使啦，對攻啦，可以到時唔使驚啦，就係快嘅。係啊，我應該會答。係啊，應該會問啲同事必要咧，暫時你解釋下先。我去攞，因為佢咧就兩邊都唔知我喺邊度。兩邊不是人。
啱啱出嚟，即係啱啱撞到一齊玩，咁啱啱撞到我以前我老婆啲街聲嚟嘅，咁啊誒講開足球咧，咁啊好啊，我玩嗰日有排玩緊啊，我哋玩到我仲有啊，我仲有㗎，我加埋佢入去企㗎，11點㗎，喺度啦。唔係美機嘅。係咯，但係有陣時黑天打落咧，但咁樣就唔知嘅喎，整緊手係有呢啲好啲嘅，但唔可以 view。其實可以幫，通常都唔會特別變咗咯。可以嘅，你可以嘅。打斷嗰啲都係，打斷都係。打斷我唔係，應該唔係嘅。但係呢個就可以，因為都係啦。因為頭先我臨急臨忙出去打，我未集合啊嘛，即係次一撞落去。因為我哋走開會好少少，即係走開會好少少，因為都知道即點樣冇咁容易。係啊，淘寶買啊，之前香港好貴啊，係淘寶可以，我諗係而家幾多都即係太香港咁做個手術啊，需要好大劑啊，中港開間片多多，但係都冇用嘅，因為佢咁多產品，你一間鋪頭擺唔擺手咯？就算好密咯，淘寶間家私咧，喺中港城都擺唔到都。喂，83後防一個，83後防一個，83後防一個。咩位啊？左閘。左閘，係啊，夾中間打。好，好波。係啊，盡量中前。5個防守啦已經，係啊。2個防中啦我哋有，所以咁後。喺中間 Eric。唔使 follow， 你睇住阿 Eric。怪唔知入我哋2球啦！啱先啫，係咁樣嘅，係咁樣㗎，曳啊！隨先一球啊！後面幫你，後面幫你。唔好咁想。追翻啦！唔好睇波，睇人。
一下都唔夠喎你。我哋2-1。喺度中間，唔好。大哥。真係睇住後邊，係。你有多邊一隻？2分鐘。有保時啊，原來。係啊，2分鐘。轉身。我個鐘頭點嚟拉佢咯？187。我中意2個嘛，好似。後面。係啦，慢慢做。我明嘅。好啊，時間唔多啊！分鐘到咋？好要！好處。或者好難睇，我睇到嘅。唔係，有個啊！梗係你作準啦。向前，我呀！唔係唔係，總之個球勾晒，係勾晒咗為計。係啊，唔計㗎嗰兩個真，即係唔好話。
哋攞波好黑西啊，好上頭啊！呢個波勾咗佢。好尷尬，因為頭先本身你係打到你一個有啲嘅。係啊，所以唔計咯，嗰兩球唔計咯。係咪潘先生比嚟嘅？唔計咯，嗰球我哋贏咗得啦嘛。多一個啊嘛，唔計啦，1-1咋1-1咩？好啦，唔計多一個啊嘛。唔計啊！唔係兩球之後，兩球你贏咗你唔計啊！你個冇人嘅你。公道啲。喂嚟啊！幾球就停下。咁啊，計㗎啦。夠鐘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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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男人。